我哋好多香港朋友咧就喺中山呢邊置業，最擔心咧就係配套唔成熟，我哋去買餸啊、行街都非常之唔方便。咁今日呢個樓盤嘅話咧，樓下咧直通我哋呢個富日城嘅商圈，咁呢度嘅話咧就超級方便嘅。我哋一齊嚟睇睇呢度個商圈到底有啲乜嘢買。我哋喺富日城呢邊行街非常之方便，你睇下呢條街幾長，呢度咧仲有好多我哋中山首創嘅街鋪都喺呢一邊嘅。我哋呢度樓下咧就有超市啦，所以我哋超市買餸呢個問題完全解決得到。呢度啲餸咧全部都係包裝好細嘅，咁唔中意去街市咧，覺得污糟邋遢嘅話咧，可以考慮翻我哋嚟商場呢邊去買。行街買餸我哋就解決咗啦。如果唔想喺屋企煮飯嘅話咧，呢度大把我哋任君選擇啊！嗱，我哋食飽飯啦，可以落去樓下行下街，買下衫，買完之後咧，我哋翻屋企。嗱，我哋講完商場啦，再睇睇呢個小區嘅本身，呢個小區嘅園林咧同大堂嘅規格咧做得都係非常之高檔嘅，居住嘅環境咧又夠晒舒服啦。唔單止出邊嘅配套比較齊全，我哋入到小區咧又安靜又舒適。商業熱鬧嘅同時咧，我哋居家就可以寧靜嘅，特別係就可以分開，咁我哋自然嘅入住體驗感咧係非常之好嘅。呢個樓盤位置喺市區核心片區，出入去高鐵站、高速口都非常之方便。日後我哋返香港通勤都唔麻煩。市區新盤本身就越賣越少，自帶現成大型商業嘅盤更加稀缺。好多新樓盤宣傳咧都話自帶商業，其實都要等好多年咧先會起好。呢度咧係即買即成熟即享受配套。入到嚟呢個樣板間啦，做咗南北通透，非常之舒服。無論係我哋個採光啦，同埋我哋個通風啦都唔錯。咁依家呢度咧賣緊咧就有稀缺嘅128平方，係得2套嘅啫。咁仲有嘅話，我哋124平方嘅。無論我哋自己住又好啦，或者嘅話咧，就係我哋一家人北上居住都好啦，都非常之唔錯。咁我哋今期嘅視頻就喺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